啊，或者作咁低。唔係佢攞到啲根就得㗎啦，落高啲好喎喂，等佢收平啲咪可能喺呢度做。想作埋佢啊，拖起佢啊，撳翻低啲，留翻下次啊。夠行啦呢個位，肯定大啲點解呢隻喎？哇！唔好開翻佢啊，咪唔好鋤咁深啊，冇得用啊！冧撚埋成嚿竹冧落嚟，遮撚住仆街。冧先算啦，早隻先冇鋸啦。上到咁低咪好死啊！上到嗰位，收平執翻上去咯喎。收平佢啦，收平佢好快啫，執翻住佢咯喎。最緊要鋤緊走。好快啫，突然間冇人鋤幾啊！油曲喎，我分個，盡量就唔好搲佢啊，好撚鬆嗰度嚇。係啊，唔見咗幾蚊㗎喎。夠飲啊？係啊。有時唔係想㗎嘛。開翻油曲，開翻油曲。撳咗好耐。啊，唔知啊，唔知幾耐啊。好玩佢啊！整啲嚟啊，好玩！鹹煮兩行啊！嚟啊嚟啊！之前都係嗰嚿嘢生喺度，我哋喂，我哋出唔喺度就係啫嘛。咁呢度有條坑㗎。係啊，過咗嘛。好彩有堆竹啫。嗰棵竹樹真係有。搞咩啊番茄？有料到啊嗰段。係啊。有坐啊！掂到不得了啊！基本上係包到啊！去到幾高度咧？
即係話而家你一路企喺度互認。咁樣兜呢個外湖啊！你呢個撚一點樣坐？我哋跑道出嚟。要腳咩？裝下條路條路夾咩？夾碌咩？佢周圍試下，周圍佢推返出嚟。啊！聽咗。得啦，下一個。好，龍哥。龍哥好喎，OK 啦。嚇！我最後喎。哥佢要舉起架車拎過嚟。係啊。即係唔落坑。係啊，唔落坑。一上完之後，跟住落翻坑。跟住落翻落。上得幾多得幾多？上得幾多得幾多啊？喺左邊上。呢度一定要快㗎，佢一開油就開始。就咁啦。咁啊，仲有森林，而家呢個人，有冇點解好多隻去邊？最少都去到我架車度啦。阿咩橋？咁啊，係啦，你行一轉先啦，行一轉就知咯。哇！好撚急喎裏邊。有條怪。哇！哇！好撚急啊！呢度有啲暗石喺度。好啊！原來就係咁樣。但係佢真係射上去喎，嗰架嘢係。打啊就話嗰啲咯。咁啊，擺直佢開車，出上嚟先，出上去，推上去。好水啊！好掂啊！我隻濕咗。嚟擺翻正個尾先。我屌嚟攞整住。睇住坐落窿度，擺翻睇。坐落窿度呢個位。點啊？等陣，我想試下畫一畫上去。你行嗰邊啊？畫邊咯。我係啲轉翻出嚟喎。睇住坐落個窿度啊，伸翻後啲，要後翻啲。唔得啦。